chorus Baby 我們的感情好像跳樓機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國峰老師嘅教學頻道。今日咧，我哋嘅頻道破天荒第一次請到我哋第一位嘅嘉賓嚟同我哋傾下偈、吹下水啊！我哋俾啲熱烈嘅掌聲歡迎 Samson。Samson 老師你好，我係國峰老師啊。你好。Samson 咧，一位好出色嘅音樂人啦，不如自己介紹下自己，同埋你嘅名銜有幾勁先？我唔係話我有乜名銜，咁我叫 Samson 啦，咁我喺香港演藝學院度畢業啊，就修聲樂嘅。我哋揾到阿 Samson 老師咧，同我哋傾下偈，等我哋大家都了解一下。以你嘅角度去睇而家嘅流行曲係一個咩趨勢，或者你自己有啲乜嘢嘅睇法啦？如果趨勢，我覺得大家都會中意啲輕聲嘅唱法，即係唔需要話好似以前陳奕迅咁 belting 啊，或者咁多變化。不過唔係啊，其實陳奕迅都改變咗好多啦。喺呢10幾年裏邊咧，佢所有嘅歌曲嘅風格咧，都慢慢漸趨去頭先你講嗰個風格啦。嗱，咁啊，最近咧其實喺內地有一首歌好勁、好紅、好爆嘅，唔知你有冇聽過啦？呢個都係一個聽人好追崇嘅一種音樂嚟嘅，即係可能或者我哋所講嘅叫做咩口水歌，口水嘅每個人都係聽完之後可以跟到唱啊，就似廟街嗰啲聽係咪啊？啊，咁可能比廟街會高尚少少，唔係高尚少少，嗰個 quality 好少少啦。但係我想講就係嗰首跳樓機。哦，跳樓機。係啦，唔係玩過跳樓機啊，係唱過跳樓機啊。因為之前我曾經拍視頻嘅時候都唱過。其實呢首歌都唔係容易唱嘅。點解？因為好高音定因為去到 chorus Baby 我們的感情好像跳樓機，慢慢上，每一下都可能會用到好多混聲，再混聲咁樣。咁嗱，你又點樣去用你個角度去睇呢一首歌？你聽過啦嘛？係咪？聽過少少啦，冇感受得。啱啱都聽你唱，咁我覺得就如果聽你呢句就會可能即係比較多啲即係用啲 mix voice 少少，或者啲人會講係假聲嗰種狀態去唱。咁樣嗱，我覺得難度可能會人哋個個都覺得假聲係唔應該用，或者好似假聲啊，或者氣聲咁。我覺得係冇咁氣聲咁樣，或者你容易啲 mix voice 去唱到咧，咁樣我覺得係其實呢個，因為你高音用細聲唱咧，其實都係一個技巧嚟，我覺得。係因為反而其實高音咧就越容易出事，你越用力越出事嘅。係啊，用力。因為即係高音本身比較偏薄啦。如果你再用力唱，佢變咗咆哮㗎啦。即係唔好用死力咯，用音力咯。係啊，嗰種音力就可唔可以咁講？係啦，而唔係係啦，係呢種直接叫出嚟啦，又咪 belting 啦，又咪嗌出嚟嗰啲啦，即係未必講用個真聲，可能真係用啲 head voice 啊假聲去唱，即係例如米奇老鼠咁樣講嘢嘅，係啊，或者仲激你，我之前都係真笑啊！我之前都係用呢個方式去教啲學生唱呢個假音嘅方式咧，係啊。我覺得個 base on 假音去唱，咁如果你 base on 到假音去唱，咁你就好容易攞到個 placement，即係我哋例如唱歌我哋成日講個 placement 位置，咁我哋攞到個位置去唱咧，咁我哋就容易啲做到 belting 咯，即係例如啲嗌嗰啲容易啲做到。哇！啲共鳴好勁係咪啊？我聽到出邊啲人都跟國峰老師學習係咯，平時學習。同埋以前我哋講嘅口水歌咧，就好似老鼠愛大米，唔知各位有冇印象？好似即係比較容易，再簡單啲嘅。尹光嗰啲都算係口水歌。喺我角度，我覺得好似係一首 K 歌。我愛你，愛上你，就像老鼠愛大米。成個編曲咧，你唔會有好多起伏嘅。哦，係啊。即係比而家我頭先講嗰啲，容易俾啲唱 K 嘅人唱嘛，同埋容易記得有個 hook，我哋講即係作曲人哋會講，即係有個 hook 就會容易啲去記得個旋律。同埋我都想即係分享一下，其實我而家睇現代嘅歌手或者現代嘅網紅唱歌，我發覺佢哋唱歌嘅方式好單一，即係佢哋都係偏用好多輕聲，或者用唔到好多chest tone 啊。我覺得係趨勢咯，係咪咧？即係會即係容易啲，大家容易啲接受，或者其實我唔需要太多技巧，其實我就可以而家就可以容易，因為個文化好速食啊嘛，咁就好容易去啲娛樂公司容易賺到錢。但係變相我就覺得一首歌裏面，你永遠都係用嗰個好單一嘅方式去唱，就好似一啲歌，即係譬如可能嗰12個小朋友一樣啦。冇層次，個層次可能唔係好夠，即係永遠啲聲都係聽到沒有？慶幸當天你在球場邂逅，即係唔會變咗聽到沒有？慶幸當天你
在球場邂逅。我覺得第二個就會可能個感情會立體啲 deliver 係嘛會出嚟立體多啲咯。嗯第一個就比較單一感覺冇乜技巧，同埋好似用咗喉嚨去唱咁樣。即係 OK。聽到可能人哋會覺得 OK 嘅，但係如果即係再細心啲，未必錄唱片或者去即係錄音，會可能覺得即係未必會再聽多幾次咁樣。OK。咁再問問你啦好，你自己本身最中意邊位嘅歌手？我自己中意陳奕迅。陳奕迅。係即係佢有好感情啦，一咬字好清楚啦，跟住好有感情啦。陳奕迅老師本身係皇家音樂學院8級係啊8級嘅畢業㗎嘛，同我一樣。係啊，所以真係非常之犀利係。咁但係大家都建議大家聽多啲陳奕迅嘅歌，喺當中學到好多唔同唱歌嘅技巧。係啦，今日多謝你啊，Samson，多謝你嘅分享啊！我哋下集再見，誰都可發光，梗係揀呢個地方啦。